今日嚟到南昌站參觀一個新樓盤，項目擁有雙線優勢，屯門線、東涌線3個站過海到香港站，2個站到尖東，非常方便。搭到嚟南昌站，我哋喺 D 出口出。西九購物好去處 V-Walk 就喺呢一度，擁有30萬平方尺，超過120間時尚知名嘅商鋪，亦都有好多揾食嘅地方，一齊去睇下。出到嚟南昌站嘅 D2 呢，就係 V-Walk 啦。呢個商場呢，飲食嘅地方亦都係非常之多，潮流服飾或者想品嚐各種美食都可以喺呢度揾到。呢度嘅左邊呢，就係的士落客區，喺呢個商場以電子消費可享泊車優惠。呢個商場呢，係分咗 A、B、C、D 區嘅，日常生活嘅所需呢，全部都係應有盡有㗎喇。呢度咧都有超市嘅，都好方便啊！而家我哋出發去睇新樓盤啦。呢度嘅戶外活動好好㗎，有一個南昌公園，喺呢度出發大約係10分鐘嘅步程。呢區好有藝術文化氣息，西九文化區係2站之隔，大南街嘅型格餐廳小店，好多朋友都中意嚟打卡。呢個呢，就係我哋今日睇嘅地方蓮芳啦。近日長沙灣大變天啊，好多新樓嘅重建，我哋今日就睇下呢個新嘅樓盤啦。同大家參觀呢個 S10嘅單位啊，嚟到有一個客廳，蒸焗爐，仲有一個 open kitchen。上面都做咗好多嘅櫃啦。呢間房呢，有一個露台，可以望到山景。我哋嚟睇下呢個房間。房間居高臨下，可以望到下邊嘅景物，亦都可以遠眺遠處嘅山景。房間嘅採光度非常之充足，亦都做咗一個到頂嘅衣櫃，儲物空間都唔少嘅。而浴室方面呢，佢都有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，可以淋浴。呢個房間你鍾唔鍾意呢？同大家介紹嘅呢係呢個 S10嘅單位，同大家睇下呢個 N5嘅單位啦。有一個雪櫃，咁呢個客廳呢都係好方正嘅，亦都做咗一個嘅 open kitchen。我哋望下房間，房間可以望到海景。喺呢度呢，亦都係有一個套房，係一個洗手間，有淋浴嘅設備。客廳有一個露台，呢個房間你鍾唔鍾意呢？同大家介紹嘅係 N5，接住落嚟睇下 N6嘅單位啊。第一個嘅房間可以望到海景，轉過嚟呢邊有一個洗手間，乾濕分離，可以淋浴，有個洗手間。呢個房間呢，亦都係一個 open kitchen 嘅設計。呢度有2間房，非常之開揚嘅景觀。望到好多林景，前邊呢有一個泳池嚟嘅，呢度兩邊嘅開窗嚟嘅。
另外一個房間可以望到長沙灣嗰邊啊，長沙灣村。呢個房間呢係3房嘅設計，大家鍾唔鍾意呢？房間係用呢個慳低嘅一個電子鎖嘅，同大家介紹嘅呢係一個 N6 室。接住落嚟睇下 N10嘅單位啊！入到嚟有一個嘅 open kitchen， 然後有一個露台可以望到山景。呢度做咗一個小客廳，亦都有一個非常之充足儲物嘅一個嘅鞋櫃。哇！你睇下，載好多好多鞋啊！呢度有一個客廳，都相當之舒服同埋空間充足嘅。特別之處係可以行上去閣樓咧，可以有一個嘅睡房仔喺上邊啦。我哋嚟睇下，放咗張好大嘅雙人床啊！咁呢度仲可以做嘢，望住下邊。呢度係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嘅浴室，景觀都開揚，可以望到遠處嘅山景。兩口子呢個單位真係一流啊，好舒服嘅地方。行過嚟少少呢，就係一期啦。呢區都幾方便啊，有好多巴士通達。對面有深水埗布藝市場啊！參觀完呢一區，我去揾食先。行返嚟商場呢，咩都有得食啊！有一個美食通 Food Walk， 喺呢度揾食絕對冇難度啊！今集講到呢度，記得訂閱、讚好、分享，拜拜。